個 Daiso 啲美妝咁平，樣樣都好想買，但係又唔想買啲廢物翻嚟。旅行買咗一堆 Daiso 嘅美妝翻嚟，整合出呢6件，跟住買無伏美妝。首先係呢個遮瑕粉底膏，好方便嘅水滴粉撲，偏輕型嘅膏體，唔算好乾啦，推上塊面係好柔滑 ，coverage 係極高。最驚喜係佢持妝效果都唔錯。跟住就係呢一支唇線筆，又係可以無腦沖，有一定嘅顯色度，所以佢直頭可以當係唇部遮瑕，用完即刻變韓妹嘅嘟嘟唇。跟住係呢一個睫毛嘅，係人氣 Daiso 面膠睫毛同款牌子，掘頭設計，安全易用。最驚喜係佢唔小心掂到膠水都唔會黐喺個鉗度，極易操控，用佢貼睫毛比平時快黐咗1倍。後悔冇買多幾盒。跟住呢一個係氣展胭脂，質地水潤，唔會同底妝打交，極快速上胭脂，上完仲會有一種好靚嘅水光感。跟住就係呢支陰影膏，質地係超柔滑，夠濕潤，點樣畫都係極 smooth。blend 完之後又唔會好似搽咗個空虛。重點係佢冇辣膠味。之後呢款遮瑕膏，遮瑕同時做到校色效果，膏狀嘅質地但好滋潤，遮瑕到爆膏。要注意一唔小心會用得太厚。去韓國旅行記得 save 低呢條片啊。Top Beauty 係一個專業實測嘅美容平台，follow我哋幫你用真實體驗揾出更多隱藏好物啦。